篇文章我哋要作嘅係電腦的好處，題目係一個說明文。我哋話說明文嘅開頭有一個乜嘢嘅手法可以呢？我哋用咗個設問加個定義說明先。什麼是電腦呢？嗱，你嘅設問係通常去介紹個主角出嚟嘅，所以你就話啊，乜嘢係電腦啊？咁電腦係一種咩㗎？電腦是一種計算工具，快速處理資料，同埋可以連接網絡啦。我哋不如做多少少練習啦。呢一個嘅定義說明呢，加埋個設問就係我哋寫唔同類型嘅題目開頭。例如呢排袁 Sir 好興嘅咩啊？陀螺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如果今日要寫一篇係關於陀螺嘅說明文，我哋要介紹陀螺，一開波會用設問加定義說明，你會點樣講呢？有冇同學仔有信心試一試個開頭俾我聽下？什麼是陀螺？陀螺是一種讓兒童快樂玩耍的工具。唔錯啦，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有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呢，就係話，其實佢嘅介紹唔算太介紹啦。第一就係唔一定係兒童嘅，袁 Sir 都玩嘅，但係袁 Sir 唔係兒童嘅。就係話啊，什麼是陀螺？陀螺是一種讓人們對戰的玩具。咁但係我哋冇理由就咁完咗佢㗎，我哋拋多少少書包出嚟，用少少嘅總結去到話俾人知，跟住落去我哋會講啲乜嘢方面嘅好處。